好想啲年青人特別學生咧知道咧，我哋唔好躺平，唔好計較咁多。你記住你自己係一個主宰者，你有啲嘢你想求想做，你知道點樣做點樣求啦，得唔得咧？原來未必得嘅，因為你有個命限喺度啊。我哋求則得之，捨則失之。呢個係咩咧？求在內嘅，即係你呢樣嘢咧，你唔使靠運氣，唔使乜都好噶，你求就有噶啦，唔求就冇。咁但係其實我最重要，我想帶出個信息就話，大家要諗一諗。我哋做每一個睇翻轉頭，每一條路每個轉彎好似整定咗咁啊嘛。咁但係我唔敢否定呢樣嘢嘅，命定論我唔敢拗嘅。但係喺個轉折位當中，你永遠要記住你自己去行噶嘛。當然有啲係為拗而拗就係，咩啫？個天整定你行嗰邊，你咪咁揀啦。呢個咧荀子有句說話講得好啊，蔽於天而不知人啊。你淨係成日講個天。佢批評莊子啊嘛，你淨係講個天，你知唔知我哋人都有人力㗎？咁呢個係好想啲年青人特別學生咧知道咧，我哋唔好躺平，唔好計較咁多。你記住你自己係一個主宰者。